好啊，歡迎嚟到個基金經理贏錢幣頻道，我係朱 Sir。我哋今日影片分析嘅內容咧，係純粹我個人嘅見解，並唔構成任何嘅買賣建議嘅。今日啊係2025年嘅11月12號星期三，上集就提到啊，大盤跌穿咗50天線之後啊，就拉咗條針。咁啊，技術上邊啊，通常都係會有反彈嘅，甚至啊，以佢而家嘅力度嚟講啊，佢有機會啊，借政府真係開門嗰日嘅消息啊，再夾翻上去前邊附近嗰啲高位嚟個高低頂都唔出奇嘅。咁但係我覺得啊，暫時啊，仍然都唔算係一個好嘅介入時機啦。呢個市寬啊，就好明顯係窄咗噶啦。你見到最主要啊，都係啲大型股向上升，相反啊，係對於只要係稍為低一線或以下啲股份，就全部都唔友善嘅。甚至啊，有部分嘅科技股啊，都開始跌，甚至跌到阿媽都唔認得都有喎。咁啊，當然啦，好多傳統類嘅股份咧，都係唔掂噶啦。剩翻啊，係嗰啲啊頭先講過啲超巨型股份咧，就先係撐得住嘅啫。呢個咁啊，另外啊，有一啲嘅巨型嘅科技股咧，都係有一啲嘅震盪喎，係都有啲嘅消息嘅層面開始係干擾啦。好似啊，尋日啊夜晚咁樣，英偉達系列嘅股票啊，英偉達自己咧就俾軟銀拋售啦，就令到佢略有下跌，跌到最低啊都去到191蚊嘅。你講緊喺前一日嘅高位199蚊追，然後跌到最低191蚊嘅話，單日高低位冇8蚊，仲要係跌咗冇8蚊嘅，跌咗8蚊嘅情況之下。啲朋友仔都應該幾唔開心啊！咁啊，至於啊，我哋話英偉達係啊，我哋叫做嗰啲算力租賃嘅股份，譬如好似係 CoreWeave 啊、CRWV 咁同埋呢個 MBIS 咧，都跌得係相對比較多喎。咁我哋一陣間咧都係講下呢兩隻股票嘅業績嗰個來龍去脈，同埋我會 prefer 邊一隻股票啦。咁我陣間就會揭曉噶啦。咁所以喺總結啊，如果係短炒嘅，咁就自己靈活走位好少少啦。咁啊，如果出手嘅話咧，我覺得而家都未算係一個好嘅時機啊。咁啊，最多你真係有啲貨心儀嘅話，都係真心咧係認為會將來有下跌嘅空間。最多而家買咗少少先，一個真心分段嘅吸納咧，呢個咁樣成熟嘅態度啊，係相對比較緊要嘅。以上啊就係大盤嗰個睇法啦。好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啦，朱 Sir 一直啊都係好友啊喺美國嚟講都係大好友嚟嘅。4月啊大跌嗰次啊，我係堅定咁睇好美股嘅。咁但係啊，金轉大家都 feel 到咧，朱 Sir 係有一啲嘅保守啦。我自己認為啊，而家咧始終嚟講係承繼咗4、5月嘅大升之後咧，我會好堅信啊，年尾啊係要保持一個有耐心同埋一個持盈保泰，唔好搞咁多事嘅態度。老實講啊，我講到好白㗎啦，喺呢一度唔交易2個月或者交易少啲2個月唔使死嘅。咁然後咧就可以等一個係量麗嘅契機啊，做咗一個相對比較靚嘅基數啊，空間同埋時間去投資啊2026年嘅標的物喺整體嚟講主要嘅賽道。咁其實都係 AI 啦，我覺得喺主要嘅賽道嚟講，不過就可能2026年AI 強勢嘅股份咧，就未必係講緊2025年嗰啲啦，因為始終發展嘅階段都唔同啦。咁所以啊，如果你想趁呢2個月嘅時間去裝備自己，同埋早了解2026年真正嘅 AI 嘅科技行情嘅話，咁就歡迎參加我哋近排呢個好 hit 嘅 topic，就係 AI 革命2026年咧投資嘅講座。我哋前一期嘅講座已經係滿咗噶啦，咁而家11月25號咧就再加推一場，咁唔想錯過嘅話咧，就真係可以快啲 register 啦，費用亦都係全面嘅。好啦，咁今日又講下兩個熱門嘅股票啱啱都出咗業績，啱啱咁不幸咧都係大跌嘅呢個。咁大家呢兩個股份之前炒到飛天嘅喎，咁就係我哋之前有講過嘅算力租賃嘅股份就係呢個 CRWV 同埋呢個 MBIS 啦。咁CoreWeave 咧，我哋之前好明顯係炒完咗噶啦，贏咗噶啦，風風光光咁樣金盆洗手咁樣離開咗噶啦。咁而且之前都均均真真地就算去到免費嘅 channel 嘅角度都有提過大家噶啦。大家都 feel 到往後嘅態度都唔係太睇好佢嘅。咁而家既然出咗個業績啦，咁我哋而家係揭曉啦，究竟我對於 CoreWeave 嗰個睇法有冇好轉咧？咁而另外一隻股份 MBIS Lantheus，咁我自己嗰個睇法亦都係點咧？好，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咧，就去揭曉我自己真心認為嘅答案啦。咁首先CoreWeave咧，我哋去睇一睇佢整體嗰份業績啦。咁長話短說就係增長力度咧都叫做大嘅。咁就有咁樣講，如果佢增長力度唔勁嘅話，應該跌得係仲慘烈啦。咁而佢增長力度比較勁得嚟，就係喺財報上邊仍然都坦誠講有好多瑕疵啦，或者喺個業績裏邊都好多有少少開始唔對演或者係甩碌咁樣嘅情況。唔緊要，anyway，我哋先去詳細拆解一下每一條嘅業績同埋我自己嘅觀感先啦。咁首先咧，營收咧就增長133%嘅，你聽落就好似好多咁樣啦。
亦都稍為超出市場嘅預期若干個百分點。近4個季度啊，個營收嘅增速啊，全部都係超過100%嘅，主要係受到 AI 算力嘅需求嗰個驅動啦。咁但係如果你對比啊，另外一家佢個對家 Lantheus 咧，即係 MBIS 啦，咁對家嘅增長咧，差唔多去到4倍喎。雖然人哋個營收嘅基數唔夠你大啫，咁但係畢竟係營收增長4倍同增長就係130幾個 percent 咧，都係有一定嘅係所謂嗰個差距嘅。咁我哋就係話淨虧損啊，就去到1.1億美金啦，同比啊雖然已經收窄咗係69%噶啦，咁但係咧有排都未盈利啦，睇個樣。咁而且啊，最可惜地就係調整後嘅net profit 嗰個 OP 啦，sorry 呢個operating margin，即係營業利潤率咧就進一步跌到4%，低於啊市場嘅預期嘅6.5%嘅。咁啊毛利率咧亦都有一定嘅係所謂嘅減損嗰個情況。咁而至於嗰個係所謂自由現金流咧，當然亦都表現得係相當之差嘅。單一季咧就負咗係15.9億美金，因為最主要嘅資本開支啊就高達成33.6億美金嘅，而且更加恐怖地咧，公司預期啊2026年啊嗰個資本開支咧係超過而家全年資本開支咧係2倍之多。咁究竟個營收係咪可以 cover 到呢個自由現金流嘅耗損咧？咁都有少少緊張同埋壓力啊嚇。當然啦，佢帳面嘅累積嘅訂單咧係相當之龐大嘅，去到556億美金。咁但係當中入邊嗰個成分有幾多係水分，有幾多係真實，兼且喺嗰個訂單去實現嗰個進度裏邊，我講到好白㗎啦，會唔會咧係採取咧係前慢後快咁樣嘅角度咧？即係前邊咧就呢啲咁所謂嗰啲訂單係變現做嗰個收入咧，嗰個速度係相對比較慢，後期先比較快。咁但係講話唔好聽咧，會唔會係拖到後期嗰陣時咧，間公司嘅嗰啲財務嗰啲力量已經係頂唔順咧？咁呢個風險咧的而且確係有嘅。咁而且啦CoreWeave 咧亦都有個比較真係由頭到尾，雖然我知道佢無論上市30幾蚊到而家升到最高百幾蚊，同埋而家跌咗落嚟都係有呢個盲點嘅。但係問題呢個盲點由頭到尾都係對佢係形成一個壓力㗎。好老實講，就個資產負債率咧係高達88%。而且講話唔好聽啦，你都知道嗰啲科技巨企係嘛，大型企業要做少少會計嗰啲粉飾咧，都係合情合理嘅事情嚟嘅。只要喺合法嘅事情裏邊可以做到嘅話，咁所以我懷疑佢嘅真實嘅資產負債率都唔止呢個咁樣嘅數噶啦。咁所以嚴格嚟講，呢間公司係同負債同資產一樣咁多都冇分別嘅。即係話如果佢再 worse 再惡劣多少少嘅話咧，就變咗做負資產咁樣都唔出奇嘅。咁而且啦，就係話喺今期嘅業績裏邊係相對俾人睇唔順眼嗰個地方咧，就係下調全年嘅營收嗰個嘅收入啦。因為有某啲嘅數據中心咧個投放咧係滯後，咁咁快咧喺一個咁好嘅環境之下，咁快出現咗一個所謂甩碌咧，咁市場都可能唔係太過開心嘅。因此啦，CoreWeave係完全係我覺得係屬於一個雖然營收大，但係咧嗰個資本開支相對係更加大到誇張，而負債個槓桿比率都係相對好高嗰個企業。咁萬一遇到個美股嘅走勢唔係太亮麗，就好似近日而家咁樣咧，係針對稍為一啲有瑕疵嘅股份都喪隊落去咁樣嘅不友善嘅大盤嘅形態，咁呢個股份咧就未必話係一個太好嘅選擇，甚至直言啦，可能係進一步係有啲嘅回調咁樣都唔出奇嘅。就算完成咗個回調，往後回升嘅幅度咧都未見得係好大，因此咧，你見我所有成段説話嗰個語氣咧，似乎係仍然都唔會對佢去進行咩吸納行為啦，或者係對佢嗰個態度真係未改觀嘅。好，咁我哋睇下佢嘅 exactly 嘅對家Lantheus MBIS 整體嘅情況。咁你見到好明顯啦，累積嘅升幅近排咧就跑贏咗 CoreWeave 咧係好多嘅，完成咗一個係比較可惜地嘅高低頂嘅技術上面雙頭嘅形態之後，雖然回咗落嚟，但係我會覺得直話直說就算我頸線係跌穿咗都好咧，回調嘅幅度應該都唔會去到太過大嘅，因為咧以事論事嘅角度咧，長話短說嘅啫，就係無論佢個營收嘅增長啦，同埋佢個資產負債表同埋現金儲存嘅水平咧，似乎都好過或者遠好過係 CoreWeave 嘅。OK，當然啦，我哋見到佢個營收呢個絕對值仍然唔係好大得個1.46億美金嘅啫，但係同比咧就增長咗成差唔多355%喎。而且年度化嘅經常性嘅收入咧就增長到去5.5億美金。公司長期嘅目標係希望可以做到70億到90億美元嘅。咁但係如果睇翻佢而家嘅手頭上嗰個訂單咧，要 achieve 呢樣嘢咧，
亦都唔係話一件冇可能嘅事。其實好老實講啦，如果長遠嘅目標咧係 achieve 到呢一個所謂70億至90億美金嘅數嘅，哪怕係60%至到70%嘅話，你可以對比翻，相對而家季度嘅營收係得1.46億咧，咁樣聽落成個故事咧都幾好嘅，呢個 OK。咁啊，當然啦，淨虧損都係會有嘅，亦都稍高過市場嗰個預期。但係我會認為啊，都係一個相對比較合理嘅水平啦。而且佢所謂嗰個淨虧損啊，相對翻佢而家現金嘅儲備，暫時係有49億美金，同埋我 expect 將來咧，可能好坦白講，通過一啲嘅可能輕力嘅配股或者其他集資嘅行為咧，應該現金儲備咧係可以高過呢個數49億，而唔係低過嘅。咁如果係咁樣嘅情況之下咧，佢嗰個係所謂就算係暫時係盈存虧損嗰個狀態咧，呢一筆現金儲備啊，亦都應該長期嚟講可以支撐到間公司嘅。而到最後啊，我會認為呢間公司係相對翻係 CoreWeave 係比較安全嘅仲有兩個原因啦。第一就係話其實佢個 EBITDA 咧係遠早個 CoreWeave 咧係已經接近係盈虧平衡點㗎啦。其實如果係淨係計 EBITDA 嗰個角度咧，佢而家係淨係一季係蝕520萬美金嘅啫。你要明白一間咁大嘅公司，淨係蝕520萬美金好少啫。我老實講句，你當佢已經係去到平衡點啊，係近乎係冇乜分別嘅。咁而第二啦，我哋之前都重申過啦，佢嗰個資產負債表咧，相對嚟講好健康嘅，直至到而家呢一刻咧，佢個負債咧都係一個好輕微負債嘅水平嚟嘅啫。咁相對翻 CoreWeave 咧係成88%嘅所謂資產負債率咧，就未免係太過地誇張啦呢個因此啦，我會覺得喺無論財務嘅角度或者增長率嘅角度咧，似乎而家 Lantheus 咧係好過CoreWeave 咧係基本上係一個幾多嘅一個層次嚟嘅，唔係淨係高少少咁簡單，起碼都高多3-4個馬鼻嘅呢個 OK。因此我會認為無論正股或者係 option 嗰個選擇咧，似乎咧都係 Lantheus 咧係好過嗰個 CoreWeave 啦。OK。好，咁我哋今日個影片就暫時去到呢一度啦。所以你見到咧喺科技股嗰個總結論啊，就算兩隻股份係同 AI 相關都好，但係如果你稍為做得啲價位唔靚或者掌握得唔好嘅話，咁其實都可以，就算係 AI 明星股都好咧，都可以虧損嘅喎。咁我哋亦都係最後去翻正題啊。咁2026年成個 AI 嘅趨勢係啲乜嘢咧？有好多唔同嘅 concept，包括咗係老舊嘅英偉達啦，或者係新興嘅量子電腦啦，以至係網絡安全啦。究竟係邊一啲先係真正嘅王者咧？嗰個交易嘅策略究竟係點樣做咧？如果想知道成個嘅係所謂版圖大局嗰個真相，最熱門版圖嘅真相咧，就歡迎參加我哋AI 革命2026年嘅美股投資嗰個講座啦。咁費用咧亦都係全面嘅。好，咁我哋今日嘅影片咧暫時去到呢一度啦，多謝各位。